前咪有次我上堂嗰時你講過幾句嘢啊，跟住然之後咧上次喺度同老師唔知講乜鬼嗰時喺度，佢話唔係喎，原來你室友都幾友善㗎。上次見你哋兩個頂嘴好好笑咯，我以為你哋成日串嚟串去，我唔知啊，串嚟串去都唔代表唔友善嘅。串嚟串去啲不嬲啦，冇得串嚟串去呢啲小事啊，唔係基啊，冇錯啊，真啊，成為我大學中校長冇啊，唔建議啊。砌呢個褲仔有大概唔建議啊，唔建議啊，總會做，唔會啊，並唔會啊，並唔會啊，兄弟。但是做好兄弟又如此相愛，我好驚啊！人會說應該，我好驚，而家啲觀眾會啲 chat 會喺度話應該啦，等乜嘢啊？唔建議啊！你想睇呢啲啫，佢先畫出嚟唔該。唔得喎，你知咁樣會陷入一個三角危機啊！因為助手同室長又係男朋友嚟嘅喎，咁即係係喎，咁即係喂，屌！我想話呢個捉幾時完啊？其實男朋友呢個捉幾時完啊？好撚癲！唔知喎，佢又完全又一齊啊！我男朋友咁樣喎，佢哋玩咗成年啦，師傅玩唔厭喎呢個梗係。玩驚喎，貴圈真亂，助手出本有咩本睇？如果嚟出本，不如幫我去開個 OnlyFans 算數。OnlyFans 有咩睇手啊 OK 喎，賣手幾好啊！出月曆即係點啊？即係點話一月就一月咁樣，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咁話6、7、8、9。跟住你夏天可以擺唔同嘅，你今年擺咗呢個，跟住可以擺呢個。12有咁樣噶嘛？Only hand，Only hand。我想講剪片下面有位觀眾係第一次認識，第一句就問嗰個係咪真係男 V 真事啊？真係男 V 嚟㗎，師傅有棍㗎，一齊去廁所㗎，一齊去廁所㗎，用嗰個浴室沖白白，用嗰個浴室沖白白，Hold up, wait a minute. What the fuck are you talking about啊？喂，同一個浴室啫，唔係又唔係乜嘢，又唔係一齊沖，你諗乜嘢啊？我先會同你一齊沖涼，救命！ Yeah, boy. 我估大個之後都冇一齊沖過涼，細個嗰時都有。喂，你睇下人哋誤會啊，睇下 OK 果然係基，係冇啊！係基啊！冇啊！唔認啊！冇啊！係基啊！太仔笑得嗨得滯，喺個 Minecraft 入我 lost 咗一次，係啊！抵死！笑啦！頂你幸災樂禍，喊出嚟啊！阿啾，哎呀，濕晒啦，我流汗啦，點算？